線篤到我背脊咧，但係唔係咁簡單，因為個電線咧，如果我冇褪後行嘅話咧，我係唔會俾佢篤到噶嘛，我係向前行緊，而係佢係咁樣篤我。即係好似佢主動咁樣篤 Aiden 有啲警告咁樣嘅意味咯。係啦，咁係一件好靈異嘅事情。即係嗰間房同時係頭先啲光好奇怪嘅地方。我可以用攝影嘅角度咧去解釋翻啲光嘅，係解釋唔到嘅。係咪頭先嗰啲？係啊。唔係我電筒啲光可以做到。嗰隻光起碼要打拍起嗰啲燈，同埋要打油佢，係好油嗰啲。同埋黃燈嚟。其實係似唔似平時班房裏面嗰啲燈？係似咩要做啊？交通啊嘛，邊度做啊？Eden，我做啦。好，我哋翻返嚟第三節嘅準備喺影房起身。係啦，咁我哋做完個 Dark What 靈探之後啦，咁我哋都決定此地不宜久留，就係小金毛佢哋咧就拍咗一堆廁所嘅片段之後咧，放雜誌嘅就離開係啦。咁係啦，我哋呢個廁所係啲咩咧？雜誌睇啦。咁我哋落到去翻去出去嘅時候咧，其實個發生咗啲嘢喎。係，我去講一講啦。係啦。咁因為我哋咧，因為咁好近南固台啊，基於冒險心咧，我哋跟住去睇一睇啦。我哋係點樣嘅咧？我哋係唔係你同風雲同我上去攞部攝錄機同埋做啲影相嘅行動，影。咁得我哋兩個啫，其他人咧就喺下面等我哋。我哋喺上面咧就影嘅時候冇聽到啲聲喎，即係咧我唔知點樣去解釋啦。你嗰啲聲咧，我哋下面都聽得到。係啦，係咩聲咧？我就姑且形容為係類似啲人打思噎，而且會扮下呢啲咁嘅聲。咁你哋嘅形容就係第一下咧，其實分咗有好似有2-3下嘅。咁嗱，我講翻發生咩事，因為你哋喺下面，得我哋兩個喺上面。我兩個聽到之後咧，就面對面望，望咗2秒。你講埋先，你咪望2秒，即係我話，佢話不如落去啦。我話好啊，落，越落咧我就越走啦，又唔係玩㗎，走啦。唔係玩㗎。落咁咧開始驚啦。咁其實都錄咗㗎，不過唔知佢哋肯唔肯攞出嚟播啦，因為有啲狼狽相啊。咁啊，原來你哋都聽到。係啊，聽到。好清晰喎。係。咁結果我哋就決定係咩啊？重新上去一次。重上去一次就多幾個人。係啦，就落，好似你頭先講，攞埋部收音機上去長擺，睇下收到啲咩音。係。因為嗰時都未知係屬於人聲定唔係人聲，定係即係露宿者嘅聲音，定唔知我哋要上去再，即係你哋要上去再探索一次啦。咁就我就喺下面啦，你哋就上咗去啦。咁現場我哋討論嘅片段咧，我就俾大家聽下先。好。咧就係南固台對住嗰個鐵皮嗰度嘅。點解唔帶個 EVP 上去？去咗，高，講埋先，講埋。咁咧，我哋諗住聽到你啲怪聲，大家都聽到啦。之後就落去啦。你講幾個先？咁之後咧，第二次咧就喺個樓梯嗰邊嗰度，又再聽一次，連續2次我哋。我聽咗1次。聽一次啊！我哋喺下面聽到1次都。我都聽到1次。但我唔介意再上。超大聲。超大聲。超大聲。帶 EVP 有冇分析過？你帶 EVP 上去。佢係喺你耳邊。嚇！喺我後面都聽到。好大聲喎。係喺後面啊！我哋係聽到係人聲，即係好似你哋嗌嘅聲咁。唔係 EVP 啊，出聲攞上去咯。我哋撈住佢錄咯。呢個係南咩台？南固台。南冠台發生咗一啲怪聲，南固台發生咗一啲怪聲嘅怪事。好，哇，係咪好詭異啊？同埋咧，原來我頭先咧有啲新發現啊！我哋啱啱錄音嗰陣時咧，我哋開個 file 裏面聽翻頭先話長時間擺落去部地方度，睇錄啲咩音㗎嘛。我哋討論緊嘅時候咧，我哋喺錄音室呢4個人咧，都聽到嗰把聲嘅出現喎，係嘛？即係佢錄到佢嗰把聲。嗰把聲係點咧？係啦，嗰把聲咧，不如我哋播出嚟，再俾大家聽下先。好啊。去咗，高，講埋先，講人。咁咧，講埋先，講人。咁咧，講埋先，講人。咁咧，哇，係咪同皮褸王呢把聲好似先？係咪隻皮褸王嘅？唔係皮褸王，唔係嗰個。我有啊，嗰陣時係啦。嗰陣時我冇上去嘅。咁啊，呢個係我哋百思不得其解嘅嘢。係啊，我哋個個人都即係事後再討論翻拎出嚟聽翻，但係個個成團人都聽到。同埋頭先我哋而家即係我哋頭先俾大家播嘅片段係我哋而家錄音嗰陣時再聽翻咧，再嘅新發現嚟㗎。係啊。咁啊，我哋可能嗰陣時漏咗發現。係啊。同埋我想問你哋之後擺嗰部機喺上面，即係俾佢自己去探測啲聲音嘅，嗰度有冇咩發現？就係頭先我發現咯。即係我哋討論。唔係討論，我哋討論緊㗎嘛，即係我哋之後。長擺嗰度。長擺嗰度。嗰個咧，
容許俾少少時間我，因為咧我要去攞去俾阿鬼王飄到咧做少少過濾嘅活動啊。因為我哋要做咗過濾，即係我哋嗰個叫咪叫 EMF 定唔知叫做一個 MEP 係啦，咁樣嘅行動就過啲雜聲。如果過啲雜聲之後，仲有啲聲靜咧，我哋就估問我哋嗰晚咧，小金毛咧好專心咁聽嗰段長擺嗰段聲音咧，佢話聽到有男人嘅叫聲嘅。咁即係睇下之後我哋有咩發現啦。我哋可能再擺上去俾大家聽下啦。點樣嘅叫聲？男人嘅聲音咯，你聽到一啲沙沙聲之中係揾到一把男人嘅聲講緊嘢，但係唔知講乜嘢。總之係男人嘅聲音。咁我哋現場咧都有幾個藏威派嘅人咧做呢啲咁嘅理性分析嘅。我哋就話我哋得兩樣嘅咧，第一係就啲街邊嘅寵物。一係咧就我唔排除嗰邊有導遊。叉電啊，即係嗰啲聲，咁都係導遊，佢哋唔會再出聲啦，係咪先？唯有係咁樣解釋。同埋寵物都有機會嘅，因為附近真係發現到貓啊嗰啲嘢嘅。同埋隔離有個防空洞啊，你可以講講。係啊，防空洞咁隔離咧，其實個地理環境咧就係咁嘅。個南固台就喺中間。咁啊喺南固台嘅有兩條樓梯。係啦，右手邊有一條樓梯，左手邊有一條樓梯啦。咁右手邊嘅樓梯咧就係通向呢個聖路奇書院嘅。係啦。咁而左手邊咧就係嗰條樓梯咧就係通向嗰度有一個蝙蝠洞嘅。係啦。其實一個荒廢咗嘅防空洞嚟嘅，咁因為日嘅失修，一個都係個名山洞，即係有個山洞咯，入面有蝙蝠嘅。係啦。咁啊，我哋就類似影到咩啊？嗰個骨灰罌嘅物體。係啊，類似啦，有個走程嘅問題。我哋唔肯定係我哋唔肯定係骨灰罌定係純粹嘅走程。係啦，但係嗰度咧，我哋臨上去之前咧，就其實好大壓迫感啊！我同阿金毛就感覺到好有壓迫感，因為嗰個好黑嘅嗰個環境，係啦。咁你哋之後喺嗰度試圖影相啦？係試圖影相，其實都我哋影咗都有一啲相嘅，咁就係有一啲相咧就唔知點解啊小金毛就影落去就冇，好朦，即係一影，因為唔夠光對唔到焦嘅呢個可以答。可以科學地解釋嘅。小金毛咧就話，即係我影其他唔係話專注影個啱嗰個嘢咧，就冇事，就好清晰。但係如果我 focus 過去影個啱咧，就唔知點解成日都 focus 唔到。係啦，同埋我好奇怪嘅，我手電筒係啦。你手電筒係因為係嘛照唔到嗰度啊？你話嘛？係啊，啲光去到嗰度就突然間散咗。但係你影第度就影第都係用嗰個電筒，但係冇問題。係咯，就係奇怪就係呢度。哇！其實今次咧，我哋都係個人嘅經驗都好多啊。係啊，即係我哋呢個團同埋 Yes 嗰啲團都好多呢啲俾佢，同埋俾警告到你。最證明到咧，就係因為有兩個曹萬威派都感應到。係啦，曹萬威派我哋等等，咁所以咧，我哋又決定咧，我哋而家係籌備緊咧，我哋再一次去呢個南固台。咁雖然我哋知道有啲危險㗎啦，咁但希望如果觀眾俾少少意見俾我哋，或者俾一啲 advice 都好嘅。咁我哋希望盡量籌備咗之後咧，就攞部攝錄機落去做一個現場嘅拍攝咯。好嘛？咁我哋今集咧就到今次為止啦。下集再見。好，拜拜。好，拜拜。拜拜。揾個副托跟住你啦。唔得，你自揸住部機。自揸。服務法。你托住。